華北語唔係中文、華語或者漢語語系嘅唯一專利。你竟然話後生唔可以寫入文章入邊，呢個思維呢係你依照依家嘅人將中文嘅呢個規範呢定義為必須要根據華北語文法詞彙嘅呢個諗法呢嚟去規範我哋點樣寫文章，點樣寫我哋嘅文字，先至會咁樣講嘅啫。乜嘢啊？後生唔係書面中文。如果根據古漢語嘅話，呢個後生就係書面中文噶啦。你哋會依照現代中文嘅規定話，後生唔係中文書面中文嘅話，呢個係因為你依照華北語嘅文法同埋詞彙嘅規定啫嘛。所謂現代嘅書面中文，根據華北語呢個規範呢，係純粹因為中文語系入邊講華北語嘅人最多嘛，所以你哋會話咯嚇，後生係廣府話、客家話、潮州話嘅口語嚟㗎，點可以寫入文章啊？你知唔知你哋講緊乜嘢冇嚇？後生係古漢語嚟㗎，喺古漢語嘅文章度寫咗入去啦。初刻拍案驚奇入邊有記載，望見了個花朵般後生婦人獨立岸邊。呢個就證明咗後生係古漢語入邊嘅書面中文嘛嚇。依家嘅先生教書先生都唔俾我哋寫後生，唔可以寫比，唔可以寫日日，唔可以寫朝早。呢啲都係我哋平常日常生活入邊講嘅廣府話口語入邊嘅古漢語嚟㗎。呢個事實就證明咗